會唔會好棘啊？Hello 基基，Hello 白雪公主，Hello 爺爺，Hello 大家。哇！Hello 殘播，Hello 14，Hello 1992，Hello 先，Hello 死柒頭，Hello 1418，Hello，哇！多謝送個西瓜。Hello 大家好。我唔知你講咩，白雪公主唔知。Hello 似下，Hello，會唔會好劇啊？Hello 下雪，係呀，Hello FF，Hello 大家，好耐冇見啦。哇！多謝爺爺送嘅哈哈哈哈哈，同埋10週年有西瓜，哇！我話你係唔係翻嚟？唔知，我唔知。哇！多謝送個蛋糕，多謝下雪，哇！多謝下雪，又之前有我開台休息下，哇！多謝下雪，哇！多謝1992，Oh my god！你哋做乜嘢？Hello Thomas，三胞胎，會唔會好叻啊？我呢度。Hello 傑啊，呢個子晴。Hello 大家，好耐冇見啦。Hello，希望快啲見到。我冇好正常。OK。因為呢度成日顯示話不良，跟住紅色咗。Hello 長老，Hello 罐頭，Hello 大家送嘅點心都係罐頭嘅點心，都係大家。咩呢排？呢又靚咗。呢個 filter 靚，即係唔關我人事。多謝。Hello 冠晴，咁早上床？我呢邊11點啦。我呢邊已經11點啦。不過我啱啱瞓醒，跟住冇嘢做，所以開台。妖，呢個 filter 成日甩嘅。喂。OK，有。你喺邊？得啦，唔睇我 story 啦，冇 follow 我大 account 啦。呢個 FF，我而家係 Australia。係啊，你睇下算咪啱咯。呢啲咪就有跟進咩嘅動態咯。FF 唔得啊，你呢啲出去罰企，唔得啊，你呢啲唔睇我大 account story，好傷心。你嗰度做幾個鐘？做2個鐘。Hello 秋哥哥，Hello 點心，Hello 你係多謝 like，唔怪得啲時間過得咁快。唉，唔好講啦，好似少咗2個鐘咁樣咯。不過啱啱瞓醒。Hello 布甸不會老，Hello 大家，你哋係咪改咗好多名？澳洲好悶。嚟咗第2日，我覺得還好，不過真係冇咩嘢做啊！即係可能我影完一個地方之後，我就唔知去邊㗎啦，我就已經冇地方可以去，就返酒店咯。好似好耐冇見，都唔係好耐啫，都未超過1年。Hello 偉，你喺我啫？唔係啊，我過嚟旅行咋。Hello，多謝冠晴嘅點心。唔好成日講大主播啦，我呢啲已經係退休㗎啦，已經。多謝偉嘅點心。我19號就返香港。Milobion 咩意思啊？你講咩嘛？咩意思啊？我睇唔明啊。都係1992嘅 like。好悶啊，所以我得閒開下台。Melbourne 啊，你話 Melbourne，屌，唔好意思，睇唔明英文。Melbourne 過幾日去，但係而家喺悉尼。
第2日咋而家，跟住係第6日先去 Melbourne。多謝送嘅點心。Hello Wing Wing，大家好啊！我諗緊，因為 Melbourne 更加冇嘢玩咯，但係我應該會報嗰個去嗰個12門徒嗰個團，勁平咯，166蚊就可以去啦。Hello SKE， 澳洲嘅豬。Hello，多謝大家嘅 like， 多謝送嘅點心，多謝大眼嘅點心。Hello 小白，澳洲唯一好玩嘅地方黃金海岸。黃金海岸係悉尼定係 Melbourne 啊？哇！多謝 SKE， 多謝 SKE 嘅歡樂桃花花，多謝大眼送嘅呢個咩嚟㗎？呢個草莓麻薯。Hello 鯨魚，你咁早瞓？Hello， 多謝我送嘅呢個草莓麻薯。多謝，又一個冇啊！呢度11點啦，但係我啱啱瞓醒。多謝大家點心。多謝大家點心。多謝送西瓜。多謝大家。好似好多人咁，睇下先。哇！好撚多人啊 ！Oh my god！ filter 唔好甩。hello。出返嚟。點解瞓喺度個 filter 會甩嘅？未試。加返個特效先。好樣衰啊！用呢個啦。靚咗好多，有咩變化？冇任何變化咯，感應唔到呢個樣。多謝 V 嘅點心。有咩可以同你哋分享下呢？好似好耐冇同你哋分享嘢。Hello SIU， 你哋好多人都改咗名係咪啊？好多 SIU 嘅點心。有冇同阿媽過母親節？冇啊！我等我返香港先再請佢食飯。喂，個 filter 又甩。喂，早晨 ，hello， 有冇？我係人嚟㗎，我唔係鬼嚟㗎。OK。Hello SIU， 好耐冇見。都係基基嘅點心。你哋係咪好多人都改咗名？都係試下嘅點心。有啲名好似未見過。你睇下香港 filter 偵測唔到。都係抽到嗰個點心。我試下開個燈。好熱啊！咁應該就偵測到我個頭髮好似雞竇。早晨啊，大家，我喺度坐喺度先。雀巢。Hello Hello 古添 T， 呢個係咪 TT 啊？係喎，竟然。唉，我都係咁勁，成日講埋啲奇怪名嘅你哋。好耐不見，好久不見，大家都好耐冇見咯。好攰啊！呢2日嘅行程都勁趕。
聽日好彩冇咩安排，不過可能聽日會落雨咯。邊個？係咪仲想聽多次？點解我叫咩咩咩？時隔大半年，有冇人想聽？有冇人想聽？Hello Fit 仔，Hello 大眼，Hello 小白係咪又想聽？未聽過，第一次入嚟 SKU 扮嘢啊！你應該聽過18000次，因為咩咩咩，所以咩咩。喂，唔可以簡化到咁嘅喎，唔係咁嘅喎。邊個教你咁㗎，Thomas？咩 Thomas 啊？我而家係非常之嬲，所以我決定要再講多次。點解我叫咩咩咩咧？點解咧？點解？點解我叫咩咩咩咧？咁因為咧，我有個 friend 咧叫做點點點。咁我哋嗰陣時咧就諗住開台啦。咁就諗緊改咩名，因為我哋嗰陣時係冇名噶嘛。跟住有啲特色咁樣咧，跟住我就諗到在嘅時候就諗到咩啊點啊，跟住咧就出現啦。咁我哋就疊字啦，就更加容易記得啦。咁就係咩咩咩同埋點點點，OK。跟住我就叫做咩咩咩，咁我個 friend 咧就叫做點點點，跟住所以咧我而家咧就叫做咩咩咩，OK。你哋如果要打字咧，即係如果要我問呢個問題嗰陣時，你一定要講晒成段嘢出嚟先得，因為我就會重新講多一次，OK。多謝大家送嘅點心。咩啊？你咁樣唔得㗎，太短啦。唔好意思，可唔可以再講多次？有人想聽多次喎，有人想聽多次喎。幾時有哈哈？咁呢？咩意思啊？你估偷幫你點咩？仲有冇開播？多謝大嘅哈哈哈！冇喎，我呢排都冇。我好似旅行先會開台。我上次開台，好似我喺法國有開。上次新年開咯。新年嗰陣時好慘啊！你哋錯過咗，你哋好多人都錯過咗。我喺度播煙花俾大家睇，不過嗰陣時都好多人，跟住喺度鳩叫，跟住我勁傷心，我關咗嗰個回放記錄嗰個啦，跟住咧我諗住睇翻啦，跟住冇咯，好傷心。FF 點？多謝 FF 嘅點心。咁點已經係絕版人物啦，佢已經冇再出現過啦。你有睇 TT 你有睇，我記得小白都好似喺度，好似都好。多謝大家送嘅點心。用一個自己嬲我，給你100蚊。我唔想理你。話呢個乜嘢特效嚟㗎？佢係問你嗰個點仲有冇開播？冇啊，就係冇咯，咪絕版人物咯已經。冇啊，冇啦，仲有哈哈哈！又開始，我啲好 friend 好閨蜜已經俾我改埋啲奇怪名，咩有好多公仔。係啊，喺屋企。咩會唔會快也斷時？會翻嚟㗎，大家都話會翻嚟，跟住再等我，等我玩夠我都會回歸㗎啦。你諗下，我呢排又同糯米同埋酷酷一齊出去玩，證明我有呢個直播嘅心啊嘛。呢度係177嘅朋友，我係唔會唔記得我呢個忠實老闆17嘅，大家放心啦，因為每個人都係唉，啱啊，你講得啱。
發咗達唔食人。咩事？發達我都好想發達啊！咩好想中6合彩啊！咁我就成世唔會再出現噶啦。Hello Pretty，都係 Pretty 嘅點心，等你翻嚟食西瓜，冇問題。咩咩想我？咩未想我啊！好慘啊！咩冇咗你哋嘅支持，咩已經就嚟窮到連飯都食唔起啊！我今日都未，今日食咗嘢啊，唔好意思。我今晚都未食嘢啊，所以大家點心。你仲有邊度要去旅行？係咪計緊我幾時返嚟開台？好多地方㗎，我一個一個講先。可能你哋10年後先見到我。咁第一咧，第一我本身其實如果唔去澳洲，我應該會去德國同埋奧地利咯，呢兩個地方。咁呢兩個一定會去啦，咁即係之後一定會去啦。美國啦都一定會去啦，西班牙都一定會去啦，跟住太貴嗰啲就去唔起咯。我諗緊嗰啲咩挪威啊咩好貴。要地球兜個圈先返，啱啊！你呢句啱啊！唔食飯，因為去咗歐遊。有錢去旅行，冇錢食飯。算啦，我唔下定論，我會小心我嘅財報。我會好小心。多謝凍嘅點心。所以我應該每次旅行都會開台，開一下咯，開得唔耐。多謝唔少送嘅點心，多謝大家嘅點心，即係歐遊再去埋美國。我會分開試過去咁多地方，我係點樣諗？即係我可能我去一個地方，我會去耐啲咯。我寧願去耐啲，我都唔想咁講。即係可能我今次喺澳洲我都去9日，所以唔使咁講。